今日咧，我要介紹俾大家咧就犀利啦，因為我就係用咗呢3樣嘢咧，令到我盡量都唔會買出面嘅護膚品嘅。咁其實呢一支咧就係我自己調配嘅卸妝油啦。咁之前我都有同大家介紹過我叻啦，咁我就會左溝右溝，中意溝一啲唔同香薰味道嘅護膚品嘅。咁呢一個就係其中一支嘅作品啦。咁我依家咧就即刻做個試驗俾大家睇下啦。我哋平時 artist 咧就化啲妝都好濃下嘅，咁一定有防水防油嘅 mascara 啦，跟住呢隻 MJ 嘅 mascara 成日都會俾啲 model 投訴話好難落啊，盡量都唔會用嘅。跟住眼線筆呢一隻又係好難落嘅，眼線筆 liquid 嘅 eyeliner， 好，跟住咧就係唇膏同埋胭脂膏啦，即係隻手花晒啦。咁而家就試下啦喎，用呢支卸妝油，擠佢大概2泵到，咁樣咧打圈磨佢啦，按摩佢。因為其實咧原來好多女仔咧都唔係好識正式用卸妝油嘅方法嘅，因為唔係乾手乾面啦，即係濕濕地嘅時候用啦，以為一開始咧水加油咧一齊用啦，但係唔係咯。其實最重要咧就係將佢嗰啲化妝品咧溶咗先，跟住咧就加少少嘅水啦，揩一揩。呢個過程係最重要啦，就係一個愉快嘅過程。你睇唔睇到啊？頭先嗰啲咧話好難落嘅 mascara 啊、eyeliner 咧，全部都冇晒啦，係咪好乾淨咧？跟住咧就輪到 step 2啦。咁其實你化咗咁厚嘅妝咧，我次次咧都會嗰啲毛孔失晒啊，咁同埋咧就會出好多粉刺嘅。咁呢個步驟咧就好緊要啦。呢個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咧就係日本嘅黑糖，佢本身個粒子咧係可以用嚟做一個磨砂啦，同埋當糖咧加咗水之後咧，佢個保濕能力係好高嘅。咁我示範一下點樣做啦。咁糖啦，呢個佢係有少少窿嘅，咁咧大概份量咁多度。咁樣咧就頭先嗰支卸妝油啦，一下按摩。咁當然我就會用喺面啦，咁呢一個就手咁示範俾大家睇啫。咁大概按佢10零秒啦，而家就可以又開始乳化啦。呢一個糖咧磨砂完出嚟個效果係超級滑㗎，跟住真係阿婆手都變 BB 手。哇！你個摸落去咧，係廝手到不得了咯，唔知睇唔睇到咧？咁最後一個步驟咧就相當重要啦。咁平時咧啲人洗完面啦就一定會搽 cream 嘅，咁我自己咧就唔係咁中意用 cream， 因為 cream 咧佢本身裡面咧落咗好多防腐劑啦，或者係一啲其他嘅物質啦，令到我嘅皮膚咧會好容易敏感咯。咁所以我就自己調配咗一支油啦。咁支油個 formula 我可以之後教大家嘅。咁其實如果你唔識自己溝咧，用普通嘅橄欖油都得㗎。咁就係落大概咁多嘅份量啦。其實有營養嘅油咧，最好就係有顏色嘅。如果你見到一啲冇顏色嘅油咧，佢可能係已經營養成分咧，即係抽走咗啦，或者係一啲嘅礦物油嚟嘅。咁個滋潤度咧就可能爭啲啦，同埋冇咁天然咯。好啦，咁樣依家做晒呢3個 step 啦。咁佢本身咧，因為佢個油嘅成分咧係好細啦個分子，咁佢已經係完全咧索晒入去啦，用落去係摸落去好爽好滑，咁係完全係冇油淋淋嘅感覺嘅。咁我自從咧用咗呢3個 step 咧，我就已經愛上咗天然嘅護膚品。